我驚你哋啊，再今晚就係連佢上嚟，你哋流晒口水添啊！咩藥啊？你哋睇住嚟啊！今晚啊，今晚連佢上嚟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嗱，呢個香港代表同埋廣東嘅代表，你聽好啊！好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姐姐，如果你冇見過佢父親，冇見過嗰隻勞斯萊斯，冇見過嗰棟別墅，同埋冇見過嗰間廠，我就建議你呢，你就咁淨身出戶行去揾佢好啦。呢啲嘢呢，就留翻俾你細佬哥同埋你個老公，你就唔好攞呢啲錢行去幫佢創業啦。我冇攞錢俾佢啊，係佢攞錢俾我啫。我知，咁你話你想幫佢創業啊嘛，賣咗你老公間屋，分咗一半俾你去創業啊嘛。我係咁樣諗噶，咁你話佢阿媽又睇唔起我哋，又睇唔起我，又話要問東你都未見過，點會睇唔起你啊？佢話睇唔起你啫，你係咪夠鐘食藥啦，姐姐？哎呀，佢講我梗係要信噶啦，佢係我男朋友啊，兩個人相愛梗係信任對方噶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我哋呢度啊，夠膽死話我番禺嘅，夠膽死係喺我隔離嘅斜對面話我間屋係我喺嗰度嚟嘅，佢都夠膽死嘅，一樣有人連我上嚟，我可以發誓，你可以問下人哋，倒數第一咪。Hello， 小燕姐姐，係你邊度代表？我係香港代表。你講。匿名。嗰個哥哥仔咧，中意你咧做清潔工咧，係咪啲邊啲手指邊捆晒黑邊啊？摸佢又舒服啊咁樣啊？哎呀，你做咩咁樣講話㗎？你哋硬係話佢呃我，你話小圓好靚啲指甲，好乾淨。佢呃你嘅姐姐，佢真係呃你嘅。唔會㗎，唔會你連上嚟做乜柒啫？咁緊要嘅？唔係啊，個戀愛腦係咁噶啦。人哋愛你乜嘢啊，大佬？你初中人哋大學都話愛我成熟喎咯。你話依家啲後生女10幾20歲，佢知咩嘢啦？係咪啊？一家人啊，都大過你啦，愛你蝦條啫，大佬。唔係啊，依家40幾歲啊，係最有人味嘅時候啊！講啊，依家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呢個，我唔知你講你邊度代表嚟嘅呢個姐姐，我唔知道你邊度啊，你個女主角啊。但係呢，我希望呢，你唔好俾人哋呃咗佢。身為一個廣東人，我聽你係廣東人嚟嘅。我聲出嚟佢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。你到時候你唔好俾人哋割光晒啲西毛，你再喊嚟喊住口話俾我知，你可以割西毛，但係你唔可以割咩嘢呢？你唔可以割你老公間屋，你啲仔間屋。阿小燕姐姐，你放心啦，我真係睇人睇得好清楚㗎。你睇個鬼睇得好清楚，戀愛腦。哎呀，咩戀愛腦啊？你都話你哋冇遇到啦，你哋遇到之後咧，你後尾遇到我講句説話㗎啦。倒數第一咪。靚女，我想問佢一個月嘅話，佢一個月要幾多錢俾你啊？佢出賣得量仲咪俾埋我㗎啦，5000幾蚊啊！幾多錢先得㗎？5000幾咯，喺工廠上班有幾多啊？5000幾俾你，一講就話煲個女飲啦，蠢死蠢！呢名姐姐，你聽我講，我住喺阿小娟對面嘅。之前俾人呃啊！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想問下你而家男朋友揾幾多錢一個月啊？5000幾喎佢話。5000幾咯。屌你個霸道總裁揾5000幾大學生！我都話佢冇返去佢家族嗰度上班咯。你話你哋硬係話我俾你呃，俾人呃。假地一個大學生揾5000幾，佢係為咗同我喺一齊㗎。佢做咩工？喺工廠車間上班咯，仲有咩做咩做？幫佢打工仔咯。廠點解唔做個文職啊？屌，整到我肚痛。係啊，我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喺我上班嘅附近，揾到間廠度上班，為咗離我近啲啊！你哋硬係話我俾你呃，佢係讀咩科㗎？佢係讀咩科㗎？我喺酒吧，你唔好話以為我俾你呃啦，好唔好？我喺酒吧上班啊，有咩嘢我未見過啊？我覺得咧，你個男朋友咧係做呢一個係讀呢一個調理農務系嘅。農務系係啦，咁係啊，我男朋友本科畢業嘅。咁你話大學畢業係咩科先得㗎？揾5000蚊。